Let's be airy. Hello. Hello. 上次嚟嗰間 Blue Bottle 仲喺度喎，上次嗰間佢個 pop up 仲未完喎，睇嚟。機場竟然開咗間 Gordon Ramsay。Oh my god！ Gordon Ramsay。尋日我見到有朋友嘅 story po 咗喺機場有間新開嘅咖啡，上次飲咗杯 bottle， 今次決定就試呢一間新開嘅 Nodi Coffee。依家我揾下先，有啲遠，佢喺64號閘口嗰一邊。頭先行咗已經差唔多接近由過關嗰邊過嚟。行咗差唔多接近10分鐘，依家應該差唔多揾到啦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，終於揾到啦！我以為我去咗新嗰間嘅 Nodi 咯，點知原來去咗舊嗰間啊！佢原來有2間嘅，一間就係64邊，一間就喺214，就係我朋友話新開嗰間。所以點解就話去到點解個鋪面咁唔同嘅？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啡好飲，都感覺唔錯。嗌咗個 latte， 不過佢就冇得轉杏仁奶咯，就可以轉燕麥奶或者 soy milk 都可以，我就轉咗燕麥奶，沖出嚟都唔錯呢個 latte。啊！呢間裝修，呢間都好靚喎，呢間個裝修同嗰間風格完全唔同。嗰間係好似 sell 露營嘅 style， 呢間係成個好似書攤咁樣，好靚啊！Matcha latte。啱你啦。Nope。意式攤。很享受的樣子。機場出嚟有部機俾你撳飛。等的士，我哋18號，佢連個車牌都寫埋，應該係車牌嚟。哇，好高喎我哋34樓，住差唔多頂樓。係啊。How are you? I'm sorry。差啲俾的士司機揾笨啊！佢一嘢開價，機場開600。屌你400差唔多。咪咯，佢梗係唔會啦，佢睬你都傻。依家入我哋間房。哇！正喎，係咪俾我哋免費食㗎？有啊，呢房夠住。哇！正啊！好靚咯，係嘛？望下先，又有咖啡，呢個都幾出名嘅牌子。嘿，咖啡機。呢間房有大陽光，可以開大個窗。啊！俾啲氧氣啊，吸入嚟。靚。望到出面個景，先。樓景，對面呢度唔知咩好高，但係都幾開揚嘅，幾開揚啊，幾靚仔。啊。耶！我想食呢個薯片啊，呢個薯片好食。出前啊。Lace。你肚餓咩？
係啊，出去食嘢，食條蕉係。雲石台，我都想喺屋企裝修到咁樣，雲石台幾靚仔。佢哋有屎坑，隔離就係淋浴嘅地方，都幾靚仔，好新淨咯，可以望到啲 design，冇乜啲鏽跡嗰啲，都幾新淨。冇乜發毛啊嗰啲位 ，OK 合格，可以每日喺度影。OOTD of the day， 今日係童裝 Uniqlo 童裝，再加條 GU 褲，正啊！依家等陣上泳池望下先。醫保，隔離有睇下嚟。整中間仲有一張凳可以俾你坐。休息區泳池啊啦。係喎，隔離泳池啊。係咯。落去就泳池。冇人啫，好舒服啊。哇！好正喎，無邊際泳池，呢度有一粗褲。係咯，你負擔。呢個又飲水得，呢個可以喐，我唔知做咩哦，拉筋 stretching area， 好舒服啊 ，very good，開咗嘅。佢入面原來咧可以上堂啊！呢度有個空嘅 area 咧，佢呢度就話依家新年嘅時間咧，每一日都有唔同嘅堂。嗱，帶俾大家睇下。有 basic yoga 啦，有 abs 啦，有唔同堂。呢個係咪泰拳咧？係啊。泰拳都有喎，犀利。Really good。手癢了。啊！即刻要操嘢啊！你都。呢度舊樓有個 lounge 嘅位置，跟住出嚟呢度就係泳池啦。係啦，咁依家就嚟黃昏嘅時間啦，大家可以望到好靚嘅日落，最尾日落。咁我喺個酒店都好開揚，個泳池咧就係一個無邊際泳池嘅，都幾開揚成個感覺。model 轉個靚身，咁靚仔，一秒毀滅咗。Let's go for the dinner。茶 smoothie 我想試過，佢用豆漿嚟打，豆漿同埋椰子嘅 whipping cream。呢度係有西餐啦，都有泰餐嘅選擇。前面啊，呢度有西餐嘅，有 lasagna 啦，有啲意粉啦嗰啲。後面就有唔同泰餐，我決定今日係食泰國嘅嘢。我要食個甜品咧，陣間我要留肚。食甜品。嗌咯，嗌過。泰茶好吸引啊！見有咖啡啊？嚇？唔見。咁晚你唔瞓着你？我唔瞓。想飲泰茶啊！定飲好耐，特登留翻過嚟先飲。聽日唔得㗎？但我想飲呢個因為
啲甜品，佢後面有啲蛋糕嚟，成頁都係啲蛋糕。食啲冇咁甜嗰啲咯。蛋糕啲曲奇都好吸引咯。好食啊！佢兩個汁都辣辣地，但係兩個汁都好惹味。呢個有少少甜地，甜辣。呢個就曬辣，酸辣咯呢個係。有酸辣，呢個坑啲喎呢個。我試下呢個酸辣，菜全部都係菜，菜全部都係菜。你呢個我覺得早餐當早餐會好啲。麥片嗰啲咁樣。當日生果。條生果幾好啊！原來我哋啱啱嗌個麵都係用豆腐整嘅，佢呢個 menu 係 high protein 嘅 menu， 上面全部都係豆腐整嘅麵。下杯嘢，我覺得太茶 smoothie， 正啊！超飲，有啲椰子 cream。正，佢個椰子 cream 冇加糖，冇乜甜味，少少。幾正喎啲麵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味啊！豆腐麵，我都未試過豆腐整嘅麵。好食㗎呢個。係嘛？佢似唔似腐皮咁樣咧？其實似下都。係嘛？因為見個 texture 有啲似腐皮。佢呢個肉丸都幾好食喎。嘟嘟，個面有個肉丸。我呢個有少少酸酸辣辣咯。我呢個有啲花生碎啊，個湯都幾好味。呢個冇得食。食飽飽嚟行街街。超多嘢食，有杯傻澳洲喎果汁，隊草啊！你會隊下？新草味、芒果味，要唔要試下？